你記住，能我娶寡婦，莫娶生妻。咪住先，乜嘢叫做生妻啊？後生嘅老婆啦，唔係啩？有後生嘅老婆都唔娶，要娶個寡婦？老祖宗有句好經典嘅俗語：寧娶寡婦，不娶生妻。咁點解呢？首先我哋要搞清楚乜嘢叫做生妻呢？生妻指嘅係後生嘅妻子，只不過呢類型嘅妻子已經同原先嘅丈夫解除咗婚姻關係噶啦。簡單啲嚟講，即係老公尚在人世，但係離咗婚嘅女子。至於生妻呢個詞嘅起源，講起身係有段小故事嘅。最早係出現喺西漢時期嘅外交家蘇武身上。話說當時候蘇武因為俾扣押匈奴，翻唔到屋企，但係佢妻子不甘寂寞，改嫁他人。蘇武知道咗之後就好嬲，將佢妻子休咗。所以生妻呢個詞由原本指後生嘅妻子，後嚟就用嚟特指犯咗七出之條，俾丈夫休咗嘅女子啦。所以喺古代生妻多數係俾夫家休咗嘅。咁乜嘢情況下先至會俾休呢？古人休妻有7個條件，亦即係平時我哋睇古裝劇經常聽到嘅七出之條或者係七去，只要符合其中一個就會俾休噶啦。喺大戴禮本名裏面就有記載啦，婦有七去之條，不順父母去，即係話妻子唔孝順家公家婆嘅休，無子嘅休，淫蕩嘅休。妒去即係妒忌休，惡疾去，多言去。咁多言去指嘅就係口多多，經常講人是非嘅長舌婦都要休。仲有一個就係盜竊去。呢一個就係古人休妻嘅7個理由啦。咁俾休得嘅多數都係犯咗呢啲錯誤。所以你睇翻古代女子嘅地位係好卑微嘅，婚姻都係好被動。就算婚姻唔幸福都好少可話會主動提離婚嘅。咁有休妻又有冇休夫呢？都有嘅，不過好少。譬如話姜子牙喺佢未發跡之前，就係因為俾佢老婆馬氏嫌佢窮，所以俾休咗啦。仲有明朝有位名將叫戚繼光，因為3妻4妾，所以俾佢妻子王氏休咗，咁最後仲落得好悲慘嘅下場。而古代女子俾夫家休咗之後，人生都係好悲慘嘅。一方面俾婆家趕扯，而另一方面外家又唔接納，事關外家嘅父母兄弟姐妹都會覺得好難堪，甚至覺得好失禮。呢一個就係古時候嘅生妻啦。咁至於寡婦又點解呢？寡婦係指死咗老公嘅女人，孤寡無依嘅婦人。喺古時候男尊女卑嘅封建社會，咁寡婦嘅地位都係好低嘅，生活亦都好艱難。本嚟死咗個老公都好慘噶啦，仲要俾人話係克夫。喺古時候，一旦成為咗寡婦之後，注定一世冇運行，甚至係孤苦伶仃，冇得改嫁。同時，亦都要擔起照顧死鬼老公嗰邊嘅父母同埋仔女。呢一個就係古時候寡婦嘅人生啦。所以你睇翻生妻同寡婦嘅區別就好明顯咯。生妻係老公尚在人世嘅，只不過係因為犯咗錯，犯咗7出之條，所以俾夫家休咗嘅啫。而寡婦就係因為冇咗老公，失去咗老公，個老公唔喺人世噶啦。但係說話又講翻轉頭咯，點解古人認為娶寡婦都唔寧願娶呢個18歲卜卜脆、年輕貌美嘅生妻呢？事關古人認為寡婦係被逼形成嘅，但係生妻就係自己形成，係自己造成嘅。咁喺古人眼裏面，生妻雖然唔算得上係大奸大惡之人，但係肯定就唔係良家婦女。尤其喺古代，古人認為3從4德係好緊要嘅。咁既然俾休得，即係代表本性人品有問題啦，冇嚴格遵循到呢一個封建嘅道德觀念，先至會俾休。再加上古人認為生妻係好唔老禮嘅，可想而知，古時候嘅女子寧願忍受丈夫3妻4妾壓迫或者係虐待，甚至係寧願死喺婆家，都唔寧願俾休，受人指指點點，一世都咁悲慘。所以你睇翻喺咁樣嘅情況之下，古代男子又點會想娶生妻至得㗎？就算再靚再後生套都唔敢娶，驚萬一娶佢翻嚟之後，佢又喺度犯無子不孝，又或者係出軌等等7出之條，咁係弊。咁相比之下，古人更加願意娶寡婦。雖然同樣都係冇咗老公，但喺古人眼裏面本質就唔同啦。一個寡婦願意為丈夫守寡，即係體現到佢忠貞同埋有品德啦。所以就有咗呢一句寧娶寡婦不娶生妻嘅俗語啦。
嗱，其實古人之所以有咁樣嘅思想，主要係受封建思想嘅荼毒，以及長期受呢個男尊女卑嘅思想嘅影響。嗱，古時候嘅女子之所以成為生妻，唔係話因為佢一定犯咗七出之條，有可能係身份太卑微啦，俾丈夫生安白做一個罪名落去。寧娶寡婦不娶生妻呢句說話放到依家等唔等使呢？嗱，我認為係唔啱用嘅，唯一啱用嘅就係七出之條裏面嘅道德規範，提醒咗我哋乜嘢該做，乜嘢唔該做。咁當然啦，嗱，社會係不斷發展，時代都喺度進步緊嘅。依家講求嘅係男女平等、婚姻自由啊嘛。就算係離咗婚嘅女子，一樣可以勇敢面對生活，一樣可以追求自己嘅幸福啫，係咪？我哋都唔應該帶有歧視同埋偏見，所以話不娶生妻呢個講法應該要淘汰啦。咁好啦，咁到最後又輪到你發揮，講下你又點睇寧娶生妻不娶寡婦呢一句俗語呢？如果俾你穿越到古代，你係寧願娶生妻定係寧願娶寡婦呢？留言話我知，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你記住，寧做桃花劫，勿近白虎身。咩意思啊？咩係白虎啊？比桃花劫更可怕？左青龍右白虎，有冇聽過？寧遭桃花劫，勿近白虎身。嗱，呢句俗語喺字面上嘅意思係話，寧願遭受愛情嘅劫難，都唔願意靠近白虎。咁到底點解古人會咁講呢？嗱，先講下寧遭桃花劫。咁桃花運就係指男女之間愛情方面嘅運氣，講白啲就係不斷有人追，有異性緣咁解。嗱，其實最早將呢個桃花嚟指代愛情運嘅話，其實係出自周易嘅。咁古人認為地支入邊嘅子午卯酉代表嘅係正南、正北、正東、正西呢四個方位。咁當四象交匯嘅時候，桃花就會盛開。嗱，呢個時候向意中人表白就會好容易得米噶嘛。咁所以慢慢民間就有咗桃花運嘅講法啦。嗱，通常行緊桃花運，行到邊都咁有異性緣嘅，有一種魅力吸引對方。咁但係桃花都有好壞之分噶。嗱，好嘅就叫桃花運，但係如果遇到啲小人、渣男渣女，搞到感情不順，錯過咗好姻緣，結咗婚都會離婚嘅。呢一個就叫桃花劫啦。咁按照古人嘅觀星術，無論係桃花運定係桃花劫，都同星象有關嘅。呢一個就係平時我哋講嘅姻緣天注定整定嘅，就係咁解啦。咁至於寧遭桃花劫嘅意思，即係話寧願自己遭受爛桃花嘅桃花劫，都唔寧願埋白虎身。咁究竟呢隻白虎係咩來頭呢？古人咁驚佢？咁白虎喺古代有好多種意思嘅。第一個意思係代表方位，白虎係西方之神。咁喺古代，青龍、白虎、朱雀、玄武呢四大神獸各代表一個方位，即係平時我哋經常聽到嘅左青龍、右白虎、前朱雀、後玄武。咁呢四大神獸亦都係上古時期人類對星宿嘅崇拜。咁白虎就位居四大神獸嘅右邊。又因為古人喺觀天象嘅時候，發現西方嘅七獸輪廓睇起身好似一隻威猛嘅老虎，咁對應又係白色，所以古人就將西方七獸稱為白虎啦。咁老虎係自帶威猛同殺氣嘅，所以佢嘅寓意又同皇權、軍權有關。例如話《水滸傳》裏面嘅白虎節堂，佢係古代重要嘅軍事重地嚟嘅。再後嚟，由於古時候嘅官場如戰場，明爭暗鬥，好似老虎咁殘忍，所以後嚟呢一隻白虎又有咗官場嘅意思啦。特別係對於當時候清朝時期紅極一時、做生意好叻嘅商人胡雪岩嚟講，官場可以令佢撈到風生水起，但係亦都可以令佢跌到谷底，萬劫不復。咁呢一句俗語寧遭桃花劫，勿近白虎身，亦都係當時候清朝時期中國首富胡雪岩講嘅。自古以嚟，士農工商，咁商永遠都係排喺最後一位，尤其喺古代，商人嘅社會地位係好低嘅。話說呢個胡雪岩喺未發家致富之前係貧苦人家出身，以前一直都喺農村嗰度放牛嘅啫。直至12歲嗰年，佢父親過咗身之後，佢先至決定出去闖下。咁先後就去咗杭州、金華等地區嘅商行做打工仔。咁見到錢莊嗰邊嘅伙計工資高，又去咗信和錢莊做，由低做起，掃地啊、倒尿壺，乜都做，唔怕邋遢。直到3年之後，先至成為錢莊嘅正式員工。
直到19歲嗰年，佢先至遇到貴人，先至開始真正行運。俾杭州嘅一個錢莊嘅老闆睇中佢，收佢為徒，教佢做生意，仲教佢好多嘢，當佢半邊仔咁對待。但係之後錢莊嘅老闆又過咗身，咁胡雪岩就繼承咗呢一間價值5000兩銀嘅錢莊啦。呢一個可以話係佢當時候嘅第一桶金。後嚟胡雪岩又想將生意將間錢莊發大嚟做，但係點搞啊？當時候商人地位好低啊嘛。機緣巧合之下，就俾佢遇到嚴大使王有齡，用500兩銀幫佢補辦咗個官位。哇！呢一下有名又有利，又有王有齡呢個大官喺背後做推手做掩護，咁胡雪岩當時候就壟斷咗浙江一半以上嘅財經啦。不過之後太平軍攻打杭州，搞到王有齡官都冇埋，仲死埋添。咁胡雪岩就冇咗個靠山咯。好彩後嚟又識咗浙江巡撫左宗棠，得到左宗棠嘅賞識，俾咗個總管佢做，掌管成個浙江嘅錢餉同埋軍糧。哇！老百姓食粥食飯就睇佢咯。呢一下胡雪岩又官又商，真係走上人生嘅巔峰啊！但係好景不長，1年之後，胡雪岩又耗資2000萬兩銀去搞個蠶絲廠，仲想壟斷嚟做貿易，但係引起外商聯合去抵制佢，結果蝕到渣都冇。咁各地嘅官僚又一下子去佢錢莊嗰度提晒佢啲錢出嚟，搞到佢一夜之間一鋪清袋。人就係咁噶啦，衰起身有條路啊嘛。清政府嗰邊呢就炒咗胡雪岩魷魚，仲要左宗棠去收佢數簿。咁最終胡雪岩鬱鬱而終。臨終之前，佢仲同自己嘅仔講咗句遺言，叫做物近白虎。呢一句就係俗語嘅由來啦。呢度嘅白虎，有人認為係白雪雪嘅銀兩，咁因為胡雪岩一生大起大落都係衰喺銀兩。咁又有人認為胡雪岩講嘅白虎指嘅係官場。佢想告誡後人唔好行自己條舊路啊，唔好同官場嘅人打交道。咁亦都有人話呢個白虎指嘅係經商，胡雪岩係想告誡自己嘅子孫後代要遠離經商，而胡雪岩嘅後代真係幾乎冇人做官，亦都冇人經商。咁仲有一種講法仲盞鬼，話胡雪岩口中嘅白虎係指白虎女，即係除咗頭髮之外全身都冇毛嘅女子。但係古代民間傳說認為白虎女係克夫，係不祥嘅。因為胡雪岩最風光嘅時候娶13個老婆，最誇張嘅時候一日一個，咁自然少不了白虎女噶啦。所以當時候胡雪岩死嘅時候，就有人傳言話啦，胡雪岩係因為娶咗個白虎女，嚇死咗佢。咁所以民間就有咗明遭桃花劫，物近白虎身嘅講法啦。咁你又認為胡雪岩口中嘅白虎究竟係指女人啦，定係官場，係商人，定係銀兩呢？留言分享下，我哋下期再見，拜拜。聽我講，遺物3不留，留下害子孫。意思即係話人過咗身之後，有3樣遺物係唔可以留低嘅，留低嘅話就會危害子孫咁話。咁到底係邊3樣嘢呢？其實人生苦短，都不過係3萬幾日嘅啫，匆匆幾十年，最終嘅歸宿都只要化作一抔黃土。人生在世，只要唔做啲咩虧心事，哪怕平平淡淡咁樣過日子，其實都係一種福報嚟嘅。但係如果壞事陰質事做得多嘅話，咁就有惡報咯，甚至仲有可能會因為自己嘅罪行影響到子女。例如話老一輩人犯罪啊，就影響到仔女冇得考公等等嘅嘢。所以話為老不尊真係會教壞子孫。咁老一輩人亦都總結出一句俗語：遺物3不留，留下害子孫。睇下你屋企有冇，有嘅話及時處理佢啦。咁第一樣就係同親戚親人之間嘅恩怨矛盾唔好留。親戚係同我哋有血緣關係嘅人，除咗嗰幾位直係親屬之外，咁親戚就係我哋至親噶咯。佢哋係老一輩嘅人嘅手足同胞，係上一輩嘅人和差比分出嚟噶嘛。但係以前老一輩嘅人可能會因為某啲瓜葛啊、誤會啊、矛盾啊、兄弟不和等等噼里啪啦嘅嘢，多年嚟積積埋埋，搞到老死不相往來。有冇咁樣嘅情況呢？呢一種情況喺以前老一輩係好常見嘅。其實睇翻又真係冇咩深仇大恨，亦都唔係十冤九仇，都係因為一啲雞毛蒜皮嘅事引起嘅。但係咁樣就嬲咗一世咯。到咗我哋呢一代再睇翻嘅話，好似真係覺得冇咩事，係咪？
咁如果過咗身嘅親人生前同阿邊個親戚嗌過交、爭過交，有矛盾嘅，若然唔係觸及自己嘅底線或者係原則，唔係同嗰啲法律啊、道德扯上關係，係冇必要斤斤計較嘅，冇必要因為上一代嘅恩怨而同呢一段關係疏遠。而作為老人咧，亦都冇必要將呢一份恩怨矛盾保留住，傳俾下一代，冇意義啊！正所謂冤冤相報何時了咧，係咪？人仲在生嘅時候冇化解到呢啲愛恨情仇，其實都係一種遺憾嚟嘅。所以話喺老人過身之後，作為佢嘅子女嘅後代，就應該要幫逝者了卻呢一份心結啦。等嗰啲恩怨啊、愛恨情仇嘅嘢跟埋逝者走，你話啱唔啱咧嚇？咁至於第二樣，睇下你有冇咯，就係同隔離鄰舍爭過交、拗過頸，有個紛爭矛盾嘅，就唔好留啦。喺農村同隔離鄰舍嘈交爭交係見怪不怪嘅事嚟嘅。今日有可能因為爭棵菜，聽日有可能係因為爭嗰幾尺地，後日有可能喺度爭你偷咗我啲柴喎。以前老一輩嘅人係會因為啲濕濕碎碎嘅嘢搞到大家仇人見面面阻阻嘅，有冇啊？咁當然呢啲鄰里矛盾喺城市亦都有唔少，但係亦都係因為一啲好小嘅事引起。唔好唔記得有句說話，遠親不如近鄰。大家住埋同一屋檐下，朝見口晚見面嘅，比見親戚都仲要多。平時有咩事，大家互相幫忙，大家要互相照應噶嘛。如無意外，大家都唔搬嘅話，咁就一世噶啦。所以話同鄰里關係，其實呢一層關係係好難得嘅。所以如果親人仲在生嘅時候，同隔離鄰舍嗌過交、爭過交，有紛爭啊、有矛盾都好，其實作為後輩係冇必要耿耿於懷嘅。如果老人過身之後，我哋仲為老人守住呢一份矛盾，仲繼續糾纏不清落去嘅話，實在係太唔值啦。人生在世匆匆幾十年，除咗生死之外，其他乜嘢都唔係問題，其他都係小事。所以話來日方長，大方啲，有啲咩唔啱唔着嘅嘢，當粉筆字抹咗佢算啦。咁至於第三樣就係爭落嘅街數，就唔好留俾子孫啦。嗱，喺農村聽過一個迷信嘅講法，話未還清債嘅話就會影響到逝者嘅下一世咁話喎。咁當然呢一個係唔科學嘅講法嚇，但係欠債還錢確實係天經地義嘅。呢一個係關乎到人嘅誠信同埋美德嘅問題。嗱，我睇過有一個新聞係咁講㗎，有一個中年男子因為爭落太多街數啦，搞到自己頂唔順，所以瓜咗老親，屋企就剩翻個年邁嘅老母同埋個仔。但係佢個仔咧就好孝順嚇，安葬完佢嘅父親之後咧，就竟然主動去揾債主還晒啲債喎。嗱，呢一個係關乎到誠信同埋人品嘅問題啦。不過仲聽過有句説話叫做人死債消，即係話人瓜咗老親之後，呢啲債就唔使還噶啦。但係其實無論係從道德定係法律嚟講，呢一句説話都唔成立嘅，因為人過咗身之後留低嘅債務就要由繼承人去還，如果冇繼承人嘅話，就由遺產去還。咁其實還債係一種道義嚟嘅，唔單止係維係呢個社會秩序，仲係維係人際關係嘅一環。咁親人之間嘅債務可能出於親情嘅原因，就話唔使還啫。但係外邊爭落嗰啲街數就唔好不了了之咯。如果親人仲在生嘅時候差落一啲債務，作為佢嘅仔女，好應該係要去承擔責任，或者去協調下。咁一方面其實係對逝者最後嘅尊重，亦都係佢最後嘅體面。而另一方面係體現到呢個家庭良好嘅價值觀、道德觀，傳開去都好聽啲啦，係咪？嗱，呢一個就係老一輩人講嘅遺物三不留。你話留低係咪危害子孫咧嚇？咁其實親人過身之後，有啲乜嘢係值得留低嘅咧？係房產、係產業，定係一個可觀嘅存款咧？呢啲都係虛嘅，呢啲都係帶唔走嘅嘢，終有一日會耗盡。記住，父母在人生上有來處，父母不在，人生只剩下歸途。其實父母就係一塊好大嘅福田，孝順父母，善待親人，對佢哋好，先至可以令到我哋擁有福報。好啦，到最後輪到你發揮下，你有冇同親戚啊、鄰居啊嘈過交，搞到老死不相往來嘅咧嚇？你又點睇人死債消呢4個字呢？留言分享下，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你記住，男睇個鼻，女又睇個嘴，一身富貴是己少噶啦。嚇？點解啊？我話你知啦，個鼻管到坐去白宮，要富貴個，咁就代表官運好，加得過啦。咁點樣個鼻為之好呢？個
個鼻大就好啦，個鼻有肉啊。民間有嘅識人術，男看鼻，女看嘴，一生富貴是非少。意思即係話男子嘅命運可以睇個鼻嚟判斷，而女子可以通過睇個嘴嚟獲到一啲信息。咁一齊嚟睇下古人係點睇咯。嗱，先講下男看鼻。咁古人經常話富貴在天，男看鼻，女看嘴。古時候嘅人睇一個男子嘅面相，往往係會從呢個男人嘅鼻開始睇嘅。咁鼻喺五官喺面相裏面叫做財帛宮，呢個象徵係代表咗自我意識，亦都係社會關係嘅象徵。嗱，喺封建社會嘅迷信之下，咁老百姓就認為鼻位於五官正中間，俾其他五官圍繞住，代表嘅係卓越同埋權力地位嘅象徵。所以你見到老一輩嘅人揀女婿嘅時候，就會好睇重對方嘅鼻啦。咁點睇先係啱呢？第一種就係鼻大有肉，呢一種人通常係豁達開朗，為人正直厚道，一般係好有福氣嘅，前程似錦，財運亨通咁話。咁第二種就係鼻高挺拔，講明佢心思正派，意志堅定，勇敢又帶幾分傲骨，係好有成就嘅。不過可惜係做事唔夠圓滑，唔會輕易咁認低威咧。咁第三種就係被扁塌鼻細，被認為係性格懦弱，一生碌碌無為，冇咩大嘅成就，財運同前程都麻麻地，一生平平無奇。我都係依書直說嘅啫，如果講得唔啱，冇噴喎。咁仲有一種就係鷹鈎鼻，鷹鈎鼻就生得好似鷹鈎咁個樣，你印象中邊一個明星係鷹鈎鼻嘅啦吓？喺古人嘅識人術裏面，鷹鈎鼻嘅人係好精明，甚至帶幾分狡猾自私。亦都有人認為喺視覺上面睇鷹鈎鼻嘅男人會俾人一種唔係咁容易親近嘅感覺。所以總嘅嚟講，古人認為鼻頭圓潤有肉，鼻高挺，山根高，正對人中，咁樣嘅鼻先至係多才多能、財富萬貫。唔單止官運好啊，家庭亦都唔錯，係一個值得託付嘅人。咁呢一個就係古人對於男人嘅鼻嘅睇法啦。咁你又認為準唔準啊？咁女人嘅嘴又點睇呢？個女人睇個嘴個嘴就呢度出納宮，生仔咧睇個嘴個。點睇啊？嘴大點好啦，嘴大入窮郎，嘴白點好啦，身體差，嘴控就好。點解又要睇女人嘅嘴呢？因為古時候女子嘅地位係好卑微嘅，成唔成到大事都唔緊要，最睇重嘅就係呢個女子係咪賢妻良母啊，有冇子嗣。而呢個嘴喺五官面相裏面叫出納宮，可以睇到婚姻啊、口才、生活水平、文化水平等等嘅信息，所以古人就會通過觀察女子嘅嘴嚟判斷佢各方面好唔好啦。而喺嗰個年代嘅審美，古人就傾向於櫻桃小嘴嘅女子咯，認為嘴細嘅女子性格溫和，唔會經常同人哋嗌霎嘅，而且溫柔體貼，聽晒老公話。你知啦，喺古時候，女子可以遵從三從四德係好緊要噶嘛，咁所以古人就認為櫻桃小嘴係美女嘅象徵啦。咁相反，嘴大嘅女子喺古時候就唔係咁受歡迎啦，因為民間有男兒口大食四方，女子口大食窮郎嘅講法。古時候嘅糧食係好珍貴噶嘛，咁古人認為女子口大即係飯量大，係會食窮夫家咁話。仲有一種講法係話，古人認為古時候女子口大嘅話，即係好中意講是講非嘅，係一個長舌婦，甚至性格潑辣，唔夠內斂，咁樣嘅女子係會好容易同人哋發生爭執。所以按照古人嘅審美係傾向於櫻桃小嘴嘅。不過我又覺得時代唔同，審美都會唔同噶。依家又有啲人覺得大嘴嘅女子先至靚，大嘴嘅女子性感有個性。咁你又覺得大嘴好睇定係小嘴靚啦？仲有嘴唇薄嘅，被認為係薄情、刻薄、勢利；咁嘴唇厚嘅，重情義、福澤深厚，好日子喺後頭。嘴角上揚，一睇就知經常笑，為人比較樂觀啦。咁嘴角向下，一睇就知心事重重，好多嘢諗。仲有人認為，如果嘴唇遮唔住牙齒嘅話，財運就麻麻地咁話。呢一個就係古人講嘅男看鼻，女看嘴，一生富貴是非少嘅講法啦。你又認為準唔準吓？其實呢一個都係因為喺當時候封建社會迷信思想影響之下衍生出嚟，上游心生嘅講法。
曾經就有一個關於相由心生嘅古仔。話說喺古時候有一個手藝好好嘅人，佢好中意雕刻啲妖魔鬼怪嘅像嘅。咁但係有一日佢照鏡嘅時候，佢就發覺自己嘅樣變得越嚟越兇狠喎。於是乎佢就急急腳走去寺廟嗰度揾大師幫佢睇下。大師了解咗情況之後就同佢講啦：我有辦法醫好你，不過你就要幫我雕刻100尊觀音像嚟抵呢一次嘅治療費啦。咁手藝人聽完之後就真係日日夜夜去各個寺廟對住觀音嘅神態舉止好認真咁雕刻。半年之後竹枝都雕刻完，好開心咁攞俾個大師睇。大師就俾咗面鏡俾佢，同佢講啦：其實你嘅病已經醫好咗啦。呢一個就係相由心生嘅古仔啦。但係我就認為呢啲玄學嘅嘢係冇乜科學根據。若然話鼻大就富貴，咁如果佢一家幾口都係鼻細，唔通真係停揸兜咩？非洲夠好多厚嘴唇啦，又唔見得佢幾富貴，係咪？所以我哋唔好盲目去相信面相呢間嘢。有好嘅面相，如果唔去努力，日日都無所事事等運到嘅，唔通個天會跌錢落嚟俾你使咩？係咪？人唔係一生嚟就有富貴嘅，想要有好嘅面相，就要從內心開始改變，改變心態，面相就會隨之而改變噶啦。命運始終係掌握喺自己嘅手中，3分靠命，7分靠打拼啊嘛。你認為啱唔啱呢？嗱，好啦，到最後又輪到你講下啦。你認為一個人富唔富貴，最緊要睇邊方面呢？你又點睇老祖宗講嘅男看鼻，女看嘴呢句說話呢？底下留言，我哋評論區見，下一期再見，拜拜。富不住大屋，窮不行遠路。點解有錢都唔可以住大屋，冇錢就唔可以行遠嘅路呢？呢個俗語放到依家有冇道理㗎？繼續睇落去你就知㗎啦。嗱，先講下古人點解會話富不住大屋咯。嗱，房屋自古以嚟對於老百姓嚟講都係好重要嘅。有間屋代表嘅就係有個家嘛，有一個有瓦遮頭嘅地方，先至更加有動力去拼搏。按道理住嘅屋越大就越好，越有氣派，越闊落就越舒適先至啱。但係點解古人會話有錢都唔可以住大屋呢？咁其實呢度嘅大屋並唔係話指又大又有氣派嗰間屋，而係指大嘅臥室啊，即係你瞓覺嗰間房。因為間房太大嘅話，就會顯得空溜溜，冇乜人氣，氛圍就會變得好冷清啦。嗱，另外古人係好信風水呢家嘢噶嘛，認為臥室太大就會陰盛陽衰。長期咁住落去就會搞到成個人都冇精冇神，陰陽失調，陽氣不足，影響到身體健康啊。咁細嘅臥室通常會俾人有一種溫暖嘅感覺，唔會咁冷清，唔會咁空曠，唔會有一種孤獨感喺度。咁所以古人就認為啦，再富裕嘅人瞓覺嗰間房都冇必要咁大嘅，合適就好啦。仲有一種講法係財不可露眼嘅原因。喺古代兵荒馬亂、治安又差嘅時期，土匪強盜係好多嘅。佢哋打家劫舍嘅對象通常會揀啲豪門啊、大戶人家，總唔會話揀啲住爛草屋㗎嘛，係咪？咁所以有啲有錢人家就會請一啲識功夫嘅看家護院嚟睇住間屋啦。住嘅屋越大，請嘅人越多，開支就自然越大㗎啦嘛。咁所以喺古時候有啲有錢人家寧願住間細屋，都唔寧願住大屋。一嚟係為咗減少開支，二嚟係為咗降低被搶嘅可能。唔好俾人知道自己咁有錢，低調啲，為咗明哲保身，所以就有咗呢一句富不住大屋嘅講法啦。講到呢度又令我諗起有個錦衣夜行嘅古仔。話說喺秦朝末年，項羽已經成為天下霸主，深得民心，所以經常有人勸佢：你不如喺咸陽定都啦。但係每次有人咁講，項羽都好乾脆咁拒絕嘅，理由就係富貴不還鄉，如錦衣夜行。意思即係話富貴之後，如果都唔返鄉下嘅話，就好似夜媽媽着住一件光鮮靚麗嘅衫，搵鬼知咩？咁之後項羽真係冇喺咸陽定都，但係逐漸就失去天下嘅人心，最終敗亡啦。咁後嚟就衍生出呢句錦衣夜行嘅成語。其實睇翻咧，現實生活真係好多項羽咁樣嘅人嘅，認為發達之後就要翻屋企顯擺下，起間好大好豪華嘅屋，甚至擺幾圍，幫死冇人知佢發達咁。但係其實咁樣係唔好嘅，因為富貴冇顯擺出嚟，因為發咗達之後盡量保持低調，避免引起不必要嘅麻煩。
咁至於窮不行遠路，意思好簡單啦，即係話就算再貧窮嘅人都唔好行過於遙遠嘅路途。其實呢個係同古時候嘅交通唔係咁方便有關嘅。咁古時候有錢人就話有架馬車啫，但係窮苦人家冇嘅，去邊都係靠11路車，靠對腳行嘅啫。上京赴考路途咁遙遠，又係靠行。咁如果出外揾食謀生嘅話，都係靠行。行得多行得遠咯，舟車勞頓，身體就自然頂唔順噶啦嘛。仲要使唔少錢喎。對於以前貧苦人家嚟講，面對一個陌生嘅環境，遇到大小事都冇人幫，無依無靠係好危險嘅。一唔覺意遇到強盜土匪，又或者感染咗啲咩疾病，冇及時醫治嘅話，分分鐘嚇死異鄉都冇人知啊！當初秦瓊之所以淪落到賣馬，就係因為窮行遠路啦，一分錢難倒英雄漢。有句老話講得好嘅，在家千日好，出門一時難啊嘛。咁所以老祖宗就告誡我哋啦，窮嘅時候盡量唔好行遙遠嘅路途，就係咁解咯。咁當然依家交通方便咗，只要銀兩充足嘅話，行幾遠都得，只要注意安全就得啦。咁古人總結出人生四忌，除咗正話講嘅富不住大屋，窮不行遠路，仲有老不涉殘徵，少不食壯火。老不涉殘徵嘅意思即係話人到咗一定嘅年紀啦，就要識得克制下自己嘅慾望，保養好自己嘅精氣神。因為喺中醫嚟講，精氣就係生命之本啊嘛。人嘅年紀越大，精氣就會越嚟越少噶啦。如果想健康咯，就要喺飲食同埋慾望方面克制下，唔可以好似後生嘅時候咁放縱噶啦，免得損耗精氣，增加身體嘅負擔。懂得珍惜精氣，先至可以延年益壽噶嘛，係咪？咁至於少不食壯火，呢一句就係對後生仔講嘅。後生仔一般都係火力旺盛嘅，唔需要再刻意去食一啲太補嘅嘢。太補嘅話就會熱氣，火上加油，有害無益啊！應該要遵循一個自然嘅規律，唔好係又補，唔係又補至得嘅，係咪？呢一個就係老祖宗講嘅人生四忌：富不住大屋，窮不行遠路，老不涉殘徵，少不食壯火啦。咁你認為放到依家有冇道理呢？你發咗達有咗錢之後，會唔會翻屋企起間好大好豪華嘅大屋？會唔會買間大屋呢？留言分享下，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新婚第一夜點解會叫做入洞房呢？洞房大家都洞過啦，但係洞咗幾十年啦，10個有9個都唔知道入洞房係點嚟嘅。從古至今傳統嘅中式婚禮流程細節上都有些少差異嘅，但係拜嘅儀式基本上都相同。拜堂成親都一定會有一拜天地，二拜高堂，三夫妻交拜。咁拜完之後咧，就要送入洞房噶咯，咁樣先係叫做禮成，係咪？但係新婚之夜又點解會叫做入洞房咧？咁講起身又有段古咯。據說係嚟自堯帝同6仙女嘅傳說。咁相傳喺4300幾年前，堯未稱帝之前，曾經到內蒙古大草原巡查當地目錄人嘅情況。點不知咁啱得咁巧，遇到6仙女拎住把火把飄埋嚟。哇！當時候堯帝睇到眼都擎晒，俾6仙女嘅氣質所吸引，而6仙女亦都俾堯帝型英帥靚正嘅外表所吸引。咁兩個人一見鍾情，大家對大家都念念不忘。直到3年之後，堯稱帝去拜訪聖賢，路過姑射山黑龍潭嘅時候，俾一條大蟒蛇攻擊。喺危急關頭，忽然之間多得6仙女出手相救，打敗咗呢條大蟒蛇，仲救咗堯帝。堯帝當然係感激不盡啦，無以為報，唯有以身相許啦。咁好快，佢兩個就喺蛇仙洞呢個地方拉埋咗天窗啦。正喺佢哋送入洞房嘅時候，忽然之間長雲繚繞，百鳥齊鳴，一束神火突然之間出現喺洞頂，光彩照人。可能係因為堯帝飲咗6仙女親手釀製嗰瓶鹿茸酒啦，當晚表現得好好，一擊即中。6仙女好快就有咗啦，仲生咗個慈姑椗出嚟，叫丹珠。自此以後，民間嘅老百姓就將新婚嗰間房叫做洞房，新婚之夜就叫做洞房花燭夜啦。
咁至於第二個版本係同皇帝改變群分制度嘅傳說有關。相傳喺最早期嘅時候都仲係群分制度，即係夫妻雙方冇固定嘅伴侶，可以有好多個老公，可以有好多個老婆。咁後嚟皇帝打敗咗呢一位仁兄嘅名，普通話讀蚩尤，粵語讀蚩尤。蚩字係表示愚昧無知嘅意思，真係人如其名，係咪？後嚟皇帝打敗咗蚩尤之後，開始建立部落聯盟，咁佢決定要推翻，要制止呢一個群分制度，推行一夫一妻制。但係過慣咗群分生活嘅人，忽然之間去改變呢個風俗，點有咁容易咧？係咪？直到有一日，皇帝同大臣去巡查族人居住嘅洞穴係咪安全嘅時候，發現有一家人住咗3個洞穴，咁佢哋為咗防止野獸嘅入侵，喺四周圍都用石頭冧起高牆，淨係留一個門口出入嘅啫。咁當晚翻去，皇帝就諗咗個計仔咯，以後男女分配嘅時候就要先召集各部落嘅群民嚟慶祝一下，舉行一個儀式，然之後再將新婚嘅夫婦送入事先準備好嘅洞穴，周圍都要封死晒嘅，淨係留一個出入口嘅啫。咁食飯飲水都由雙方嘅親人送過去，持續1到3個月啦。等佢哋兩公婆喺個洞裏面建立下感情，學下點樣生火煮飯，學下點生仔，學下點樣過日子。你冇話法啊！呢個辦法一推行之後，好多部落嘅村民都爭住為自己嘅女挖個洞，冧嗰埲牆嚟做婚房。咁慢慢大家就開始習慣呢一個一夫一妻制嘅生活咯。有咗洞房之後，群分嘅惡習亦都逐漸消失。咁洞房亦都慢慢變成咗結婚嘅象徵啦。仲有一個版本嘅係同搶親嘅傳說有關。相傳喺某一個時期，咁如果見到人哋攞老婆，望到個新娘子又靚又索嘅情況之下，咁就可以去搶親嘅。咁但係搶親嘅人通常都係一啲有權有勢力嘅人，咁所以俾搶親嘅人都覺得好無奈嘅吓。咁後嚟老百姓就諗咗個計仔啦，為咗防止新娘子被搶，喺結婚當日就會喺新娘子嘅頭冚住一塊布，遮住片面，咁樣咪睇唔到新娘子靚定醜啦，係咪？所以自古以嚟冚頭紗啊、蓋紅布就係咁嚟噶啦。咁又為咗防止啲衰人夜晚嚟搶親，咁新郎同新娘通常新婚之夜都唔會喺屋企住嘅，唯有揾一個山洞嚟過夜。咁等到新婚夫婦翻嚟之後，都生米煮成熟飯啦，搶嚟都冇意思，咁搶親嘅人好自然就放棄啦。就係因為咁，老百姓就開始將新婚之夜叫做洞房之夜啦。咁3個版本，你又傾向於邊個版本多啲呢？但係無論邊個版本都好，都講明咗洞房嘅洞指嘅係新建嘅房子，唔好諗咩吓。咁當時候係叫洞口山洞嘅吓。咁呢一個就係洞房嘅由來啦。咁睇翻喺舊陣時，結婚都係奉父母之命、媒妁之言嘅。結婚之前基本上係冇點交流過就結噶啦。咁所以為咗避免結婚嘅時候尷尬，後嚟就出現咗鬧洞房嘅習俗啦。即係一堆人喺婚房入邊玩下遊戲啊，講下笑話，等對新人可以放鬆啲、熟悉啲。不過鬧洞房亦都出現過唔少過分嘅婚鬧喎，譬如話趁機搏懵、伸鹹豬手，又或者玩到過晒火等等唔文明嘅行為，將習俗變成惡習，係好可恥啊！所以大家要有分寸，凡事有個度，要尊重場合、尊重婚姻啊嘛。咁到最後送人生嘅4大喜事俾大家：久旱逢金雨，他鄉遇故知；洞房花燭夜，金榜題名時。洞房花燭夜都被列為係人生4大喜事之一，你就知道有幾咁重要啦。其實無論古代又好，現代都好，婚姻都要靠夫妻雙方努力去經營，先至可以營造一個幸福美滿嘅家。珍惜每一個入洞房嘅時刻啦。好啦，到最後想問下大家，你有冇見過過分嘅婚鬧行為呢？留言話我知，我哋下期再見，拜拜。